國際學校慢慢。輸啦。OK。定大直接射 Kobe 手部。喂，Oh my god！哇，靚傳，射得冇波，哎呀，上埋，yes。好。啊，得啦，OK。繼續。係咩？唔係啊。啱啊！都冇分別。他冇分別。3點。嗰個4號加球。唔係，佢頭先都俾人傳。係啊。收啦！大啦！喂，大波 BB，哦鏟 yes。傳統中鋒，柱躉式中鋒。柱躉式中鋒，喂隔佢，喂你可以行噶嘛大佬啊！射得，咩嚟嘅？唔好成日走嗰嗰個細路哥，嗰個講開講到細路吹，嗰個細路唔聽。計啊！好啦，咁啊，緊接依家比賽之後咧，第二輪嘅比賽咧喺 A 場嘅就會係5-1對住雲泉嘅，而喺 B 場就會係嘉諾撒對湖江男子隊。好，達成籃球機大賽嘅宣佈啊！咁我哋第一輪嘅賽事咧已經係開始㗎啦。咁報名參加咗男子組、女子組同埋親子雙人組籃球機大賽嘅同學同埋家長，而家開始去到2:15嚟到籃球機呢邊係參賽啦。最單天保至尊，鏟佢！哇你！上埋 ，yes！ 好波！喂，隔佢！哇係！喂，你未出圈 BB？Oh my god！未傷佢出，佢真係至少佢人計。澳洲冇睇到，佢蝕上埋，包冇錯。4-2喎。3個頭先佢哋對面入咗波計咗入佢哋度。攞埋，哎呀！喂，冇翻，隔臭佢，係啊，喂下，
阿 Linda 行後少少，你喺呢度影啊！阿妹個仔窒佢已經收到，可以射。哇送喎，生仔。可以。攞埋。Yes。哇！未出，係婆婆。過佢，打晒。Yes。自己上。打我。啊，婆婆。有冇罰球啊？有。一定啲你啊罰球！你佢衝入去，攣到。衝入去，嗌！你小學屈機咁。我幫佢，好，mark人啦！喂，阿妹隊啦！籃板！攞埋！冇事，橙色，得啦，對面都係豆腐。過佢！喂，你拍咗波咁你就係好波！喂，撞佢包 ，yes。唔緊要，喂，好波撞，哦，你可以射嘅 ，OK。喂，好波！哇，捉佢嚟啊！好屌啊！有料，3秒。阿妹今日有 feel。過晒，上晒 ，foul。好，靜啲嚟啊，射入去。OK，又睇呢個單天保住先打大爆到。做乜嘢？點換個矮嘅咩籃板？我唔會換。斬啊！偷啊唔下，上晒，搞掂。係執籃板。攞，唔緊要，冇事。哇！睇住。落監冇搏命。你姿態唔好。應該就2-3分，未必。佢呢度撞錯時打嘢全部得。呢度仲有分半鐘，但係你有咁多大餐咯。仲有3分鐘。3分鐘啦，2-3分鐘。你食下餐。喂，哇，可以試下，係啊，好冇事。喂，其實佢有夠射3分。好波！佢夠射3分。Yes，我foul，I won。哇！有名啊！哇！咁爽嘅點解？打得乜料啊？單天保至先。攞埋，冇事。
啦，縮爆。喂，閘位閘位。哎，好，慢慢嚟。射得，好波。冇事。咩意思啊？喂，唔係你嘅，唔好落。擲佢。